老師，我有個夢想啊。係咩夢想啊？我想同我啲朋友一齊畫畫啊，畫好多畫。老師，我都有個夢想啊！除咗同朋友一齊畫畫，我仲想同爸爸媽媽一齊畫啊！哇，你哋嘅夢想真係好好喎！咁畫咗好多畫之後，你想做咩啊？我好想將啲畫分享俾好多人睇。好主意啊！咁我哋點樣先可以俾更多人睇到呢？我知道。我哋可以將啲作品放喺有效度分享。仲有啊，我哋可以將啲讀版放喺港鐵度。你哋嘅諗法真係好好喎！不如趁住慶祝第50屆畢業生畢業，我哋一齊舉辦呢個作品展啦！好啊，等我哋齊心協力，咁樣就可以俾更多嘅人睇到我哋嘅努力同埋創意啊！這就是我最純真的夢想。見到你啦！